我覺得係第一次做所謂反派嘅角色嘅。第一次做渣，真係反派嘅，真係反派係啦，所以都需要啲時間嗰陣時，即係點樣調節下自己，去將唔同嘅一面俾大家睇到。咁我覺得呢一刻可能會即係大個咗啲，應該會有處理得再好啲咯，會。我嗰陣係第一次主演電影啦，咁但係我諗冇得大個咗再處理得好啲啦呢個角色。只能停留喺呢個時刻，因為我演嘅時候已經係比嗰個身份證嘅年齡大啦。咁我隨住年齡嘅增長，我已經冇辦法去到嗰陣，但係我唯有可以時刻咁記住嗰個新鮮嘅感覺咯，即係每一次做每一套戲都要有一個保持雀躍嘅心咁樣。咁嗰陣時，你哋即係